Hello， 歡迎大家收睇銀齡的士高 channel， 我係番茄老師 Frankie。我哋今日教嘅動作咧係需要借咗個少少工具嘅，嗰個工具你屋企一定有嘅就係毛巾。首先咧就揾個位置坐低啦，面對面咁樣，個距離大概就係可以拉直到條毛巾，大概就係咁啦。OK。動作好簡單，我哋只係需要將個手踭往後拉，往後拉，係啦。嗱，唔好太大力，唔好拉傷喎。大家一齊聆聽下對方俾幾大力你。如果佢太細力咧，你就俾多少少佢睇睇佢。如果佢太大力咧，你就話翻俾佢聽。要保持呼吸，呼氣，個眼睛都望遠啲，係啦，一路做一路望遠啲。OK， 呢個就係第一個動作。OK， 然後第二個動作，我哋將兩條毛巾變成一條咁攞住佢啦。好似揈大繩咁樣，我哋揈出去，揈埋嚟，揈輕輕細力揈幾下，係啦，鬆咗先。然後我哋試下咧，揈高啲望住佢，揈高啲望住佢，又再揈高啲望住佢，延伸下先，眼睛望遠啲。再揈過嚟，拉高佢，揈出去，要保持呼吸喎，揈翻埋嚟，然後試下一個大圓圈，一個大圓圈，揈多下，兩個大圓圈，我哋調轉個方向咯喎，一個眼睛望住佢，非常之好啊！嗱，難度升級咯喎，我哋由低去到高嘅低啲，高兩下，擰轉咯喎，嚟呢度，眼睛望住個噃，有冇保持呼吸咧？非常之好。OK， 我哋嚟到第三個動作，我哋咧將個毛巾咧就分開兩隻手啦。動作個感覺咧就似係抹汗咁樣，拎起個手踭，我哋將個額頭貼住個手背，擺翻埋嚟，另外一邊。盡量保持個毛巾係拉直嘅，擺翻低，嚟多次，轉出去，喺呢度留意咯喎，我哋嘅感覺咧係見到個樣，佢影到張相咁，唔好夾埋咗自己，翻低，嚟多次，拎起佢，翻埋嚟，嚟多兩次，快少少，一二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咁個抹汗動作咧，咁樣就完成噶啦。我哋而家做嘅次數咧就比較少嘅，你喺屋企咧就要練多幾次。咁我哋而家請 Connie 同埋 Maggie 示範一下，將頭先拉毛巾嘅動作變成舞步會係咩樣嘅？今日就教住咁多先。如果你喺屋企得閒嘅話，就跟住我哋條影片喐動下你嘅身體。如果喜歡我哋銀齡的士高呢個頻道嘅話咧，請你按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拜拜。